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國香港導演演員夏占士。大家好啊！今日大家見唔見到呢個場景好特別啊？早兩日咧，我喺度直播過一次，咁咧有睇直播嘅朋友咧，一定見過呢個場景噶啦。係咪好特別，好有電影氛圍咧？嗱，冇錯啊！呢度其實係深圳啊，深圳嘅觀瀾虛影劇院，我哋嘅尋味港影呢一個係我將會用呢個名稱嚟做一個題目。大家顧名思義啦，尋味港影，去揾翻當年80、90年代啊，特別係嘅電影嘅味道嘅情懷，就咁樣嘅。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個環境，呢啲全部係真海報，唔係複製品嚟噶。大家後邊一見到一部啊，16厘米嘅放映機係真品嚟噶，亦都用得 work 噶。佢係16厘米，我哋電影咧係闊啲嘅，35厘米。OK， 嗱，大家準備我參觀一下呢度好嘛？嗱，呢度咧有好多你哋熟悉睇過嘅戲啊嘅海報，甚至乎有啲喺度輪播緊嘅舊電影呢邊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就係一個少少門票啦，收費好平嘅啫，仲有2杯嘢飲嘅一個地方，亦都係我將會同呢度嘅朋友合作嘅或者製作啊，或者相關嘅一啲電影啊、影視嘅嘢。咁大家見到呢啲，其實就係我嘅朋友多年嘅收藏品，全部係真品正品嚟嘅。咁同埋今日咧，大家係呢個視頻要主講嘅一套戲。呢套係咩戲咧？大家好多朋友亦都喺好多唔同嘅視頻入邊留言過俾我嘅，好想知道關於壯志雄心嘅嘢。今日我就講壯志雄心，我恩師李修賢喺1989年嘅電影。先講講喺1988年我拍《霹靂先鋒》咧，我認識修哥。咁咧1年之後咧，我就拍咗呢部戲。呢部戲咧，我係同佢簽約噶，大家好熟悉嘅。呢部戲其實咧就叫做部頭，我係部頭演員。嗱，大家睇到呢份係咩咧？呢份珍貴啦，喺我嚟講咧。呢份嘢咧就係大家睇到萬能影業有限公司部新演員合約跟住就我個名都隱隱約約見到啦咁呢部係咩戲啊？大家睇清楚，壯志雄心就係今日所講嘅話題咁幾多錢部合約都睇唔到啦，好私隱嘅問題。咁佢會寫上拍幾耐啦，係內容係乜嘢啦咁亦都好珍貴咁咧，見到萬能電影公司我哋修哥李修賢係修煙呢呢條寫住係修煙呢嘅一個親筆簽名。咁當時係1989年，個9字都好朦朧啦嘅一份我當時嘅部新演員合約。今日有少少珍貴嘅劇照，我亦都帶咗嚟喺現場同大家分享下。嗱，呢張我當時嘅造型，大家留意到仲未回歸㗎咁我仲係着緊舊式香港嘅 logo 嘅一套軍裝制服，我係一個沙展。咁咧就我哋睇睇第二張嗰日嘅開鏡大家見到好多時咧電影咧就開鏡擺神切燒豬嘅。咁呢位咧就係黃柏文導演啦，就係當時壯志雄心嘅導演。嗰日咧好得意我都唔記得咗肥 Ken 哥。鄭則仕好紅呢排你睇下嗰陣時啲鬚黑色，頭髮黑色，依家白晒啦，佢都有嚟。係啦，黃柏文係策劃，呢位係導演黎繼明我都講錯咗啦。咁同埋我個女主角唐麗球小姐，後邊呢個我啦，修哥好嘛？咁下邊呢張睇睇呢度嗱呢張咧就係大家見到好多。包括我拍檔啦，好多人問起劉玉基彪去咗邊度？當時我哋同佢拍檔，包括喺李修賢其他嘅電影入邊咧，都一齊做拍檔警察嘅。呢張相就係當日畢業嘅畢業，咁後邊嗰啲係學員嚟嘅下邊仲有一張造型相。最後一張我哋睇埋呢張呢張其實好多朋友咧都要介紹一下，呢個叫做洪同劍。大家喺李修賢嘅電影入邊都見過佢好多時嘅。咁佢當日呢個角色咧就係其實喺呢班少年學警入邊嘅隊長，去管轄佢哋嘅。即係當啲教官，即係我哋好多時唔喺度，例如佢私人時間嘅時候咧，咁就係其實佢等於一個班長咁嘅角色，咁然後就管轄佢哋嘅操行日常記錄咁嘅。
好，咁我哋就講一講呢部戲喺我個人感受入邊，仲有啲乜嘢勾起你哋嘅回憶，同埋我自己本身嘅一啲親身感覺。嗱，正話都講過啦，呢部戲其實就係喺1989年拍嘅，咁就係要強調一下嘅，呢度係粉嶺地區，呢個係真實嘅一個當年嘅少年學警，香港政府警察部辦嘅。嗱，唔好介意啊，我用嘅字眼可能唔係咁官方或者咁官式，但係其實大家明白係呢個地方得啦。當時仲最值得紀念嘅就係最後一屆，即係話呢班學員其實大部分啊喺戲入邊嘅學員係真實喺裏邊讀緊書，而讀到差唔多畢業嘅時候就結業啦，呢度要拆啦。佢最後好似係變咗唔知係起樓啊，定係變咗個高爾夫球場嘅後邊係咁樣，咁值得難忘同埋值得紀念嘅，因為當時都有成我諗超過50-60個學員嘅，其中一個大家熟悉嘅就係張家輝張家輝先生。咁佢當時都係少年學警嚟嘅，咁其實入邊同場嘅或者同呢個戲關聯嘅都係真實當時錄緊學警嘅嗰班小朋友。咁呢部戲其實你知我哋收歌啦，佢警察關係或者朋友亦都好多，咁亦都呢個關係唔係咁易去攞到翻嚟嘅，因為我哋要進駐入去咧，現場係好多時會打擾到佢哋正式上堂。你知啦，佢哋係警察，未來嘅警察，當然有啲係咁噶，都講一講。佢未必當然畢業之後咧，佢係好多觀眾都知噶啦，可能比我仲熟。佢未必當警察嘅，我哋叫紀律部隊，佢可能有啲會去做咗呢個水警消防好似都有嘅。正式點樣派咧我就唔知，但係大部分好多時都係會做翻警察嘅。張家輝就係其中一個，佢畢業之後係好似做咗幾年軍裝警察嘅。好啦，咁就而家講翻正話，就係話呢部戲好難得，我哋可以進駐到入去拍到戲。咁當然修哥同埋我哋好多個團隊策劃同佢哋溝通咗，係盡量邊個時段早午晚，因為我哋要拍佢哋早午晚，其實喺入邊生活訓練嘅過程為主題嘅，呢個戲講嘅嘢係。咁亦都裏邊嘅故事發生係因為一班少年學警嚟自唔同嘅家庭，嚟自唔同嘅性格，咁所以佢哋會產生咗唔同嘅反應咁去表現到就係當時少年學警入邊係點樣教咧，因為呢啲從來冇公開過嘅咁就係由個戲度呢啲人物帶出嚟包括佢哋入嚟帶住家人，佢哋要演一啲我哋嘅警察嘅，即係喺少年學警入面嘅駐守嘅教官我哋叫做，我係其中一個啦。咁帶住媽媽爸爸有啲甚至乎係比較細嘅，啱啱讀完小學或者有啲係中二三咁樣，所以佢哋好多大部分都係咁嘅情況，所以要帶埋家長嚟，然後要去 interview 嘅。另外一位咧就係都係主角嚟噶啦我哋先唔好分佢，因為當時都係同張家輝咁多戲嘅陳國邦先生，兩位當然大家都知道佢哋嘅演藝事業，佢哋依家係都好成功，係咪一個多面性嘅演員？咁我哋張家輝更犀利啦演而優則導啦，最近有部做導演嘅戲上畫添啦。咁呢度講開佢，又值得提嘅就係佢，因為佢個轉變都幾大。當時亦都係一張白紙就入咗我哋修哥萬能公司。當時呢部戲拍嘅時候，佢未簽約嘅。咁至於點解揾佢做咁重嘅角色咧？個原因亦都我唔係太知道嘅。一張白紙都未演過戲，咁都算中規中矩。第一又做翻佢年紀啦，做翻佢自己差唔多感受嘅嘢啦，咁所以演起上嚟咧就都好流暢、好自然嘅。咁另外想提一提佢嘅就係話，其實一路佢又去亞視又入無線啦，睇住呢個張家輝慢慢開始紅啦，係咪？咁我個人感受就幾大感受嘅，即係我哋紅磡體育館演唱會個地方咧，就後台。我哋就碰到面，因為多年冇見啦，
又冇碰面，又冇結唔到片緣。咁啊，口遠遠大概已經係成10尺8尺，大家已經打招呼，佢冇架子。佢啊好得意嘅，我哋都講下喺個戲入邊，我亦都係用翻自己嘅名叫做夏占士，占士教官咁樣嘅。咁呢班小朋友咧，一班人啊，包括其他叫小妖添啊，即係做當年同黨嗰個啊，咁啊都叫我咩咧？叫我老占嘅。當日咧喺紅館嗰度咧，喺好遠嘅前邊，佢應該老占好耐冇見，埋嚟同我擁抱咗一下嘅。咁呢個係我自身覺得呢個人咧就幾念舊啊，幾有心嘅，所以咁就可能呢個就係佢嘅運氣之神，或都唔係純運氣嘅，即係佢比較暢順好多啦喺個演藝圈路上。張家輝先生喺度恭喜你。其實咧呢部戲拍完，咁我就已經正式簽約李修賢先生嘅萬能公司做佢嘅基本演員嚇。咁就當時係好開心，我20零歲仔，當時有一個小女朋友啦嚇，咁仲喺我合約嗰度咧就搽咗個唇膏，即係有一啖有個印嘅，保留到依家。咁啊呢啲亦都係我自己難忘嘅。喜歡80、90年代嘅朋友，嗱，我好希望你哋喺度呢個視頻入邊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其實仲中意邊套戲，或者有我嘅，或者係邊一套戲喺個留言區度留言，咁我會去揾一啲盡量去講當時戲裏戲外嘅嘢，所以希望大家多多關注。